查一查有 face。咦，勁歌熱舞，唔通係繼天堂鳥同埋 Faith 之後另一隊跳舞天團？睇真啲，原來係狂舞派 Dancers 幫 Samsung Galaxy S5 發佈會表演助興，唔怪之得齊過班 MK Band 咁多啦。今次 S5 背面用上粒粒花紋，網民就話勁似藥水膠布，但 Samsung 又唔係咁睇喎。佢有一個凹凸起嘅設計啦，頭先喺片度都睇到，係佢唔見線手之餘咧，仲好輕添。哦，係啊，咦，我見到仲有質感咧，好似有皮嘅感覺喎，睇落咧真係好 high class 啊！係啊，其實佢睇落去其實好高貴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今次咧一口氣咧會推出兩隻顏色，白色同黑色。另外咧，藍色同埋金色咧會相繼推出嘅。實試新功能，指紋解鎖，人人都話係 iPhone 5S 嘅山寨版。實試過成功率都有一半，又唔太差喎。今次嘅相機仲話有手機史上嘅最快0.3秒對焦，重點功能係影完相之後再對焦，係 menu 剔好焦距選擇就玩得㗎啦。不過前景要近，後景又要遠，玩落有一定限制㗎。出嚟效果都唔錯，仲可以揀全張相都 sharp 晒，保證啱晒各位手機龍友嘅心水啦〜